大師班之夾 band 課程，我即係拍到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拍緊啲乜嘢啦。OK， 呢個夾 band 課程咧會係教啲咩咧？第一樣嘢就要你自己有隊 band， 你先揾我。你唔好諗住我幫你 group 先，因為係好麻煩嘅 group 嘅話，你哋請假咩剩嗰啲咧，我係頂唔順嘅。OK， 自己有隊 band， 你想玩好啲，或者你係初學，你想執下一啲自己嘅，或者你唔知點開始，或者你本身已經玩嘅，你想執下一啲壞習慣，甚至乎有一樣嘢好需要學，就係話夾 band 嘅時候點樣做一個音量嘅平衡。很多時候我做評判的時候咧，見到大家上台係要搞十分鐘，然後去到玩到兩分鐘就被人叮㗎啦。雖然叮嗰個唔係我 ，OK。咁好多時候會出現情況嘅，就係你唔識點樣去 balance 啲聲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喺初學嘅時候或者初夾 band， 你根本唔知點樣開始。好少會揾到一啲夾 band 嘅總譜俾你嘅。好少會揾到，咁變咗你唔知道自己做啲咩㗎。譬如話我玩香港流行歌咁計，一開波係彈琴嘅，但我得支吉他，唔通我右數確咯喎。OK， 咁所以變咗夾 band 其實好多時會遇到一啲困難，包括頭先我講嘅就係聲音嘅平衡問題，然後就係大家分工嘅問題。譬如話哦，如果我想將一首歌編得靚少少，將佢變成 band 啲嘅時候，我應該點樣做呢？又或者當我 去到一個 stage 嘅時候，或者去到間 band 房，我應該去點樣 set up 我自己支吉他同支 M 嘅東西呢？或者我啲 effect 我應該幾時要用呢？咁呢個都係夾 band 嘅課程嘅主要一個教學嘅內容。但留意一下呢一個會比較浮動啲嘅，因為我會睇翻你對 band 本身自己已經有嘅技巧同能力先，而我會再決定，或者你哋想學嘅嘢，我會去教你哋。變咗就會比較浮動少少個課程，就唔係比較話 set 死一樣。因為頭先話啲咩執 cord 啊、錄音總可能係 set 死一範嘢去教你哋，但係如果嗱教 band 嘅話咧，係好睇翻你自己本身嘅認識同埋技術，我先至可以再定到個課程俾你哋。咁所以呢個都係我成四個課程大師班入面，我覺得呢一個係最值得你哋參加，為對你哋嘅提升嘅實力嘅方面嘅幫助應該會相當之大，因為好多時可能你哋喺 band 房夾到好犀利嘅，咁但出到 show 你發覺啲聲錄翻出嚟好似兩回事，點解嘅咧？呢個係你真係唔學嘅話，你係好難去理解得到。尤其是拍片，我係完全教唔到你哋，因為唔係現場睇你哋啲聲，睇吉他，唔係睇你點樣彈。呢個係真係好好嘅一個交流嘅機會。所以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報名參加，可以 at 我 Facebook 問我打邊個或者 WhatsApp 我都可以嘅。